我哋年頭講到依家，我哋一直都講今年係5785年啊，所以神開天窗嘅一年，即係講神係今年係有恩典嘅一年。好多時候人聽到咗有恩典，哇，咁應該係好開心嘅一件事啊！但係我同大家講，有恩典嘅一年啊，即係講外部環境係好挑戰嘅一年。通常呢，一切順風順水呢，我哋係有恩典啦。一切順風順水呢，我哋會開心就冇咩。但係啊，通常呢係面對好大挑戰、好多困境嘅時候，所以神嘅恩典正嚟得特別寶貴嘅。阿們，就係因為神嘅恩典正入嚟得特別寶貴，呢個係我一月講嘅5785啊。然後跟住月，我哋仲記得我哋過年嘛嚇。我同大家講咩有福啊！我哋福氣大家收到啊，收到5福啊！我哋嘅福啊，所以然後跟住我都特別強調呢樣嘢啊！我哋要依靠神，我哋係有福，因為依靠神就有恩待。咩恩待？即係講炎熱嚟到啊！即係講嗰熱嘅天時嚟到啊！我哋係唔驚啊！我哋嘅啲葉啊，仲係青翠嘅，響乾旱之年無掛慮，而且結果不止。即係講餓出人人揾唔到食，但係我哋有恩待，我哋有神嘅恩待，我哋係揾到食。我哋有神嘅恩待，餓出好大嘅挑戰，環境好惡劣啊！我哋係有神嘅恩待。點解我要特別咁講呢兩樣嘢？亦都響兩個唔同。即係講前2個月嘅講道都會有些少掂到呢樣嘢，因為我覺得，而且越睇越真啦，就係呢樣嘢，寒冬就嚟啦！我哋無論係市場嘅寒冬啊，或者經濟嘅寒冬啊，大家都有嚟，所以我哋喺呢度都呼籲大家要盡量減少借貸啊！我哋聖經唔鼓勵，仲記得啊？我哋教呢個管家行，我哋成日講，我哋聖經唔鼓勵借錢嚇。雖然借錢唔係犯罪，借貸唔係犯罪，唔係一個罪，但係聖經唔鼓勵我哋借貸嘅，因為借貸呢係我哋係作為奴隸咧，就使我哋變咗奴隸，因為我哋係主耶穌用重價買我哋翻嚟嘅，所以大家要開始作好準備，減少你哋借貸啦嚇。因為呢個將會係一個衝擊全球性嘅一啲大事啊！我哋成個環境亦都開始慢慢走向越嚟越惡劣如果大家唔知遲啲我哋國家我睇都應該就嚟要收水我哋叫會控制借貸，控制好緊要多嘅借錢嘅方面啦。因為我哋國家都嚟到一個關口，響呢個情形之下呢，就會好多人都會面臨到一樣嘢，就係面臨到困境。因為環境咁挑戰，我哋都會面臨到我哋作為呢個國家嘅一份子，作為呢個世界嘅一份子，我哋開始會覺到有壓力，會有困境，會有重擔。所以今日我要講嘅呢個道就係如何響困境中有重生。好，我哋嚟睇呢個呢個係希伯來書第4章14至16節。我哋既然有一位已經升入高天尊榮嘅大祭司，就是神的兒子耶穌，便當持定所承認嘅道。咁我們的大祭司並非不問體恤我們嘅軟弱，他也凡事受過試探，與我們一樣，只係他沒有犯罪。所以我們只管坦然無懼的嚟到施恩嘅寶座前，為要得憐恤，蒙恩惠，做隨時嘅幫助。阿們，求神用你嘅聖靈幫我說話，嚟告訴我哋每一個上環18嘅弟兄，我哋要點樣做？我哋當每次我哋講到困境嘅時候，我哋成日講困境，好多時候困境我哋人生要面對嘅困境，如果總結晒落嚟，永遠都係呢3樣嘅啫。第一就係試煉，有另類嘅試煉，有唔係靈嘅試煉，有啲係試煉係自己要過嘅一關有啲係靈裏邊嘅挑戰。所以呢啲係試煉，每個人都要就係因為我哋面對緊試煉，我哋面對緊試探，
所以呢個就使我哋陷入呢個困境嚇。有時係另類㗎啦，有時又唔係另類嘅嚇。所以然後跟住仲有咩困境我哋要面對嘅就係自己嘅軟弱。好多時候有啲困境，點解會變成困境？係因為我哋自己嘅軟弱，我哋自己嘅問題，我哋自己性格上啊、態度上，我哋自己面對一啲嘢啊、成長啊、我哋嘅品格上啊嘅軟弱，所以正使到我哋陷入呢種困境嘅。另外最包尾一種就係外在環境嘅艱難。即係講外在環境有時唔係你造成嘅，而係外在環境，就好似可能係全世界嘅事忽然間打仗或者咩變得好艱難，外在環境嘅艱難，所以就使我哋陷入困境。如果我哋再深入啲咁去睇我哋人生面對嘅困境呢，多多少少都同罪惡有關喎。我哋陷入嘅困境多多少少都同罪惡有關啊。問題好多時候，當我哋面對困境嗰陣時咧，我哋人呢，如果我哋問我覺得我哋人係好中意逃避嘅。面對到問題呢，最緊閃得就閃逃避去。但係好多時候，我要大家明白到困境唔係俾我哋用嚟閃嘅，尤其是罪惡唔係俾我哋用嚟唔去面對，掃落床下底就乜事都冇。我哋需要面對困境，我哋需要面對罪惡，我哋需要面對試探，我哋需要面對去，然後跟住諗辦法點樣解決佢。所以我哋嚟睇頭先，我哋講翻我哋嘅三個困境，同埋我哋三條經文啊。我哋希伯來書第4章呢度三條經文都係對我哋頭先所講嘅困境嘅一個解決方案嚟嘅。所以我哋要知道，今日我哋要認識呢三句詩，呢三句經文，所以我哋面對試探、面對困境嗰陣時，我哋知道要點樣做，我哋點樣喺困境中我哋可以重生嘅。第一樣嘢就係面對試探呢，我哋要堅守我哋所信嘅。我哋面對試探嗰陣時呢，面對困境嗰陣時咧，我哋要持守我哋所信嘅。呢個希伯來書第4章14節就講到，我哋既然有一位升入高天尊榮嘅大祭司，佢係神的兒子，便當持定所承認嘅道。就先我講啦，我哋面對嘅問題面對嘅困境多多少少都同我哋人嘅罪惡有關啊。無論係自己嘅罪惡或者人哋嘅罪惡或者點樣啦多多少少都要有所以好多時候以前舊約嗰陣時咧，以色列人佢哋每年就要揾大祭司嚟幫佢哋獻祭嚟贖罪獻祭贖罪。所以呢個大祭司咧嗰陣時就好重要啦，因為呢個大祭司就好似一個 agent 咁樣神嘅 agent 啦，或者 sales agent 嗰啲 sales 點樣嚟幫你每一年嚟頭先講到 insurance 要唔要續 insurance agent 每一年咁樣續就係每一年咁獻祭牲畜。但係始終大祭司都係人，佢哋每一年咁獻祭無止境咁獻祭係不能解決我哋嘅問題嘅。我哋面對嘅罪惡或者咩，我哋不能夠解決嘅，只一個獻祭。所以直到神有一個解決嘅方案，就係去差派佢嘅兒子，佢嘅獨生兒子耶穌嚟為我哋死神嘅兒子係咩意思？即係講佢係人，但係佢都又係神。神嘅兒子一定係神啦，係咪？但係當我哋睇經文去講咩道成肉身，即係講佢依家降世為人。所以呢個降世為人嘅大祭司，佢以前我哋可能每年需要獻祭咩，但係依家唔同，呢個大祭司唔同咗啦。呢個大祭司獻祭佢自己，響十架上獻祭佢自己。呢個神去響十架上獻祭佢自己，幫我哋擔當我哋嗰所有嘅罪嘅後果。所以變成我哋
我哋所需要做嘅呢，就唔再係要負責擔當罪啊，或者點樣啊，呢啲罪惡嘅後果或者咩？我哋人所要做嘅呢，就係持定所承認嘅道。所以一句希伯來書第4章14節就講，呢個有個尊榮嘅大祭司就係神嘅兒子。我哋既然有咗神嘅兒子幫我哋擔當一切，我哋作為人啊，我哋依家面對任何試探，面對任何困境，我哋需要做嘅就係要持定承認神嘅道。阿們，我哋要做嘅嘢就係相信、持定、堅信神嘅道，堅信神已經幫我哋成就了一切，堅信神響十架上已經擔當晒我哋的罪。耶穌響十架上因着佢兒子嘅獻祭，耶穌獻祭咗佢自己啊，幫我哋響十架上擔我哋嘅所有嘅罪。所以我哋要持守所信嘅，我哋持守所信我哋，佢要持定咁承認我哋所信嘅道。阿們，所以呢樣嘢係人需要做嘅。面對困境、面對困難時，我哋需要做嘅。但係人係軟弱噶嘛，係咪？我哋持守唔住點樣算啊？持守唔住點樣信啊？我哋持守神啊！你講寫容易，持守你信嘅道啊！頭先講啊話，一切講好容易啊，話有困難嗰陣時相信神，持守堅守相信神。咁堅守唔住點算啊？咩啊？我記得我睇以前細個時睇少林足球，好中意一句話。嗰個周星馳同嗰個大師兄啊，鐵頭功大師兄講啊，我心中嘅理想團火係唔會熄噶。然後跟住佢講咩？吹一吹咪熄咯。所以呢個我持守神嘅道係唔會熄噶。但係耶穌仲記得耶穌同彼得講咩啊？你講你愛我，但係跟住落嚟天光之前雞肥之前你就唔會承認我，300唔會承認我。所以我哋好多時候要明白神嘅救恩係好特別噶，我哋做基督徒好特別噶。好多時候我哋以前睇我出嘅好多嘅嗰啲宗教信仰啦，佢哋相信咩啊？佢哋成日講呢句話就係師傅帶入門，修行在個人啊嘛，係咪？師傅帶入門，然後跟住你收到點樣係你自己個人嘅事。但係我哋基督徒唔同啊，我哋持守神嘅道，就係相信神會緊緊握捉住我哋嘅手。當我哋持守，我哋做唔到，我哋有軟弱，我哋做唔到，我哋持守堅守唔到，我哋要相信咩？相信神嘅手係捉緊我哋，神嘅手係捉緊我哋，佢係唔會放手噶，佢係唔會讓我哋自己有困境。你有困境，你持守唔到，但係神係有恩典噶。神係恩典噶，佢係信實嘅神，所以點解聖經講佢係信實嘅神？我哋信一個係信實嘅神，呢個信實嘅神佢係有恩典噶，阿們，佢係有恩典噶，佢係唔會放手噶。我哋手放咗，佢唔會放手啊。所以我哋同第二啲宗教唔同就係，我哋唔係修行靠個人，我哋修行靠邊個？靠神。好多時候人哋講師傅帶入門，修行靠個人，唔係，我哋修行從來唔係靠個人，我哋從來都係依靠神嘅啫。靠個人我唔掂噶，喂，我好軟弱嘅啫，神係咪？我係人嚟噶，我好軟弱噶，所以我哋要捉緊救恩。所以十架你要永遠記得，十架救贖已經完成，救恩係我哋好重大、好重大、好重大嘅一個武器，一個防護罩。我仲記得我教呢個十架，我就好中意教嗰個神嘅盔甲。神嘅盔甲嗰陣時啊，救恩係咩？救恩係嗰個帽鋼盔帽啊，場場打仗嗰個帽啊。點解救恩係嗰個帽啊？
咁重要啊？因為救恩如果你一下冇你忘記咗，你唔相信救恩，你嘅救恩你放棄咗去相信救恩嘅時候呢個帽就甩咗你好容易俾人哋一下就射中頭咯，一下頭成日仲記得我哋睇嗰啲暗殺係一射喺度一射中頭就即刻死嘅，係咪啊？所以就係咁樣，所以我哋一放棄救恩就即刻出事噶啦所以好多時候點解只要我哋戴住個救恩嘅頭盔我哋戴住呢個救恩嘅頭盔，我哋就知道我哋無論如何神係唔會放手嘅，因為佢係信實噶。我哋堅守唔住，我哋頂唔順，我哋響困境響試探中，我哋頂唔順，冇辦法，我軟弱，我頂唔順，但係神係響嗰度，神嘅救恩係響嗰度，神係信實嘅神，佢與我哋永遠同在，阿們。所以堅守唔住，相信救恩不離不棄。我哋放咗手，但係神唔會放手，阿們。所以唔係修行教個人啦，我哋修行係靠神嘅我哋基督徒修行只不過係靠神，唔係靠我就死咗好耐咯。所以耶穌，我哋仲記得我哋近排讀路加福音正啱唔知拜三定拜四啦，我哋就讀到呢一個就講神嘅耶穌嘅試探啦。啱冇阿佩兒佩兒有人嚟上課所以每個8點半到9點半順便打埋廣告所以我哋就講到耶穌俾聖靈充滿，約翰施洗去洗禮之後，然後俾聖靈充滿，從約旦河翻嚟，聖靈就將佢引到曠野40日受魔鬼嘅試探。那日子沒有食什麼，日子滿了他就餓了。魔鬼對他說：你若是神的兒子，可以吩咐依塊石頭變成食物。耶穌回答說：經上說，人活着不是單靠食物，乃是靠神口裏所說出的一切話。魔鬼又令他到高山問時間，我唔識讀呢個字問時間天下萬咩？霎時間呢個好嘢，霎時間把天下的萬國都指給他看，對他說：這一切權柄榮華我都要給你，因為你原是交付我的，我願意給誰就給誰。你若在我面前下拜，這都要歸你。耶穌說：經常記着說，當拜主你的神，單要侍奉他。魔鬼又領他到耶路撒冷去，叫他站在殿頂上，對他說：你若是神的兒子，可以從這裏跳下去，因為經上記載說，主要為你吩咐他的使者保護你，他們要用手托着你，免得你的腳碰在石頭上。耶穌對他說：經上說，不可試探主你的神。我哋嗰陣時就講到，點解耶穌俾聖靈充滿咗之後，佢要走入去曠野40日，佢馬上走出去。你依家俾聖靈充滿咗，你覺得你周身能量哇掂咗你應該好興奮，你應該走出去做事工噶啦，係咪啊？話依家有神有力量有聖靈嘅力量，話應該走出去行事蹟。但係耶穌唔係咁做。佢走咗離開晒全部城市，離開晒人群，佢走到入曠野，自己喺40裏邊接受呢個試探。嗰陣時好多時候，我哋要明白耶穌一直都係神，神的兒子嘛，佢係神所以道成肉身，所以佢嚟到呢度受到試探嗰陣時，佢嚟到呢度受聖靈洗禮，跟住落嚟。佢需要去體驗人性，佢需要去受呢個試探去明白人響試探響曠野自己一個嗰陣時，佢需要明白人性，佢需要面對人性。我成日講嘅呢句話就係耶穌作為神如果今日佢響 Superman 咁樣，好似 Superman 咁樣響天上飛嚟飛去，哇耶穌
哇耶穌啊咁樣，然後跟住個個都知道，哇佢一定係神啊，佢飛嚟飛去啊，係神嚟噶。當佢知道係神，你去俾你睇到佢係神，佢一直同你講，佢一直彰顯佢係點樣嘅神，佢唔係人嗰陣時，佢可以救到你嘛？佢可能可以肉體上救到你，即係講你有問題啊，好似 Superman 咁樣出嚟救你啊，點樣啊救你啊？佢呢啲咁嘅問題，但係到真正靈類嘅救恩係未必可能成就。可能就好似我哋睇好多以前我哋相信嘅好多嗰啲神仙咁樣啊，到此一遊咁樣哦，做啲事蹟或者點樣到此一遊又冇救贖人啊。但係神佢嘅兒子今擺嚟到地上降世為人，道成肉身，佢有咩目的？佢有咩目的？佢嘅目的就係要救人。你要救人就係要成為人，要體恤人，要知道人。要知道人性，人面對軟弱嗰陣時，人面對試探嗰陣時會係點嘅樣啊？可能佢唔知道一啲試探，比如講佢可能唔知道生仔啊嗰種痛啊，因為耶穌係男人嚟噶嘛。可能去咩啊？佢唔知道年老嘅一切試探，但係其他嘅試探，主耶穌係經歷過噶。所以佢就係要去體驗人性。你睇下耶穌被試探嗰陣時啊，魔鬼同佢講：你若是神嘅兒子。魔鬼挑戰緊嘅係咩啊？挑戰緊神，挑戰耶穌嘅神性，唔係挑戰佢嘅人性喎，挑戰佢嘅神性啊！即係講你依家想做人啊，你要明白人。你要明白人肉身嘅嗰種困境，明白人對試探有咩反應，所以佢挑戰係佢神性。你依家係神，你唔係人。你依家係神，你快啲使啲石頭變成食物啦！你依家係神，跌落去嗰陣時要頂得順啊！去挑戰緊神耶穌嘅神性，就係要去變成神，唔係變成人。魔鬼要耶穌做神，唔愛去做人，唔愛去道成肉身，就係你面對試探嗰陣時，你彰顯你嘅神性出嚟。你唔係要面對人嘅軟弱，你冇經過人嘅軟弱啦，你唔使受呢啲試探啦。你依家做你若是神的兒子，你係神嘅兒子嘛？你依家係神嘅兒子，你要點樣點樣？你既然係神嘅兒子，你要咁樣咁樣。你要係神嘅兒子，你應該做咁樣咁樣嘅嘢。所以佢係挑戰緊神耶穌嘅神性啊！即係講佢嘅神嘅嗰一方面，就係唔愛去做人，就係佢唔愛去救恩，唔愛去救人，因為唔愛去了解人，唔愛耶穌了解人。魔鬼就係唔想耶穌體恤人。唔想耶穌知道人響試探時係點嘅款，所以耶穌亦都留咗你點樣要勝過試探，點樣做人啊！我哋依家作為人啊，我哋作為人唔係神啊，我哋作為人響地上，我哋點樣可以經歷，可以勝過呢個試探？點樣可以過呢個困境？就係靠着神的話語。阿們。所以面對軟弱，我哋全心依靠，所以希伯來書第4章15節講咩？因為我哋大祭司並非不能體恤我們嘅軟弱，佢也凡事受過試探。頭先講咗啦，主耶穌響40日響曠野裏邊去受咗試探啊，啱冇？去軟弱，去明白到人嘅軟弱，與我們一樣，所以佢與人一樣，所以佢就係因為與人一樣，所以正留低。救恩點樣可以救人？我哋人救點樣可以啊？就係留低咗，只係佢沒有犯罪。所以我哋靠着耶穌，正有呢個救恩。我哋靠着耶穌，正可以有呢個恩典。耶穌啊，就頭先我哋正講 agent 啊，所以耶穌呢個 agent 啊，依家。你同佢簽啊，比如我哋成日有 sales，我哋做生意啊，有 sales 啊，頭先啊
AIA Children 係咪？Children 揾上門啊，然後俾份 contract 你簽啊，簽咗個 sales 個保險 policy 簽晒咗。你有見到個保險嘅公司嘅老細嘅冇啊？冇喎，依家唔同喎，依家呢個 sales agent 啊，佢嚟同你簽咗之後啊，原來你發覺佢係保險公司嘅老細嘅仔嚟嘅喎。然後跟住佢同你講啊，我帶你嚟見我依間保險公司嘅老細，我帶你嚟見呢個公司嘅老細啊！所以耶穌就係神嘅兒子，佢知道我哋面對困難，佢知道我哋面對困境，佢受過晒呢啲困難，受過晒呢啲試探，佢明白到人嘅軟弱，佢明白到我哋人行上死亡之路，我哋面對死亡係點嘅款，所以耶穌也凡事受過試探，佢明白，佢面對過，佢選擇全心依靠神，佢響受試探嗰陣時，佢選擇全心依靠神，全心依靠我哋嘅神，我哋嘅主，所以面對軟弱就好似我哋頭先咁講，我哋面對試探，我哋堅守我哋所承認嘅道，我哋堅守耶穌，我哋堅守我哋所信嘅道，我哋堅守。但係好多時候堅守唔住，我哋有軟弱，我哋人嚟噶嘛，我哋有軟弱，所以耶穌體恤我哋嘅軟弱，所以我哋面對軟弱，我哋要全心依靠，我哋依靠神。所以神我哋好多時候，我哋面對試探唔係靠我哋，靠神。所以耶穌有冇面對試探嗰陣時，有冇掙扎，有冇痛苦？有啊！你睇下，但係呢個路加福音第2章第42節講：父啊，你若願意，就把這杯撤去。然而不要成就我嘅意思，只要成就你嘅意思。有一位天使從天上顯現，加添他的力量。耶穌極其傷痛，面對喺耶穌行十架路時前一晚，佢極其傷痛，禱告更加懇切，汗珠如大血滴在地上，哇！流汗流到好犀利，極其傷痛啊！然後跟住馬太福音26節變38章26章38節，便對他們說：我心裏甚是憂傷，幾乎要死。你們在這裏等候，和我一同驚醒。他就跑往前走，俯伏在地，禱告說：我父啊，若可行，求你叫這杯離開我。然而不要照我意思，只要照你意思。耶穌面對死亡，面對呢啲試探嗰陣時，佢都有掙扎，佢都有痛苦，因為佢係人。就好似佢講，佢體恤，就係因為佢人，佢知道我哋嘅軟弱。但係佢說咩？佢說我哋照住神嘅意思行。神啊，我讓你嘅意思行事，我順服，我選擇依靠你，我選擇順服。所以面對試探嗰陣時，我選擇順服，呢個好重要啊！就好似我成日講，好多時候問題可能係我哋自己造成，可能係人哋造成，或者咩，就變成好多心裏邊嘅冤屈，心裏邊嘅不忿，心裏邊嘅冤枉。或者枉然，或者變後蓋積埋，就變成好多苦毒喺入邊，積埋再積埋，呢啲苦毒就變病痛。好多時候就係因為我哋唔選擇順服。好多時候神你都冇解嘅，冇點解要咁樣？點解冇咁樣？就好似做啲講，點解去頭先阿 moon 講歡樂啊，乃是良藥。其實歡樂點會有歡樂啊？咁嘅環境，咁嘅挑戰，你點解會有歡樂？點解你仲笑得起嘅？點解你仲會開心嘅？我要開心，我笑得起，我有歡樂，我有喜樂，並唔係因為我有幾強，並唔係因為我有幾掂，亦都唔係我有幾有能力，只係我選擇順服。我明白一切有佢嘅掌控。我一切有佢嘅持守，
一切我知道我係信實，我係信緊一個信實嘅神。好多時候我頂唔順，我係頂唔上，我軟弱。神睇出我軟弱，佢知道我軟弱，佢知道我會頂唔順。但係我相信佢，我相信佢嘅手捉緊我，我相信佢嘅手會捉住我，唔會放手讓我走。阿們，所以我哋做人，我哋嚟到咁嘅事，我哋困境，我哋面對試探，我哋面對一切困局，我哋跟住仲要做咩？我哋跟住要做咩？就係嚟到神施恩寶座面前。所以希伯來書第4章15節，所以我只管坦然無懼的嚟到施恩寶座前，為要咩？得憐恤，得蒙恩惠，做隨時的幫助。所以我要坦然無懼的嚟到施恩寶座面前。我哋今日要嚟到神嘅寶座面前，神嘅寶座呢度講唔係一個公義或者判決，或者講你啱去錯，或者要好公義，或者去點樣？唔係，因為通常我哋見到啲咁公義嘅寶座，或者上國王權柄嘅寶座，我哋都唔中意去噶啦。有邊個好中意去 court 嘅？去睇大法官嘅？我哋唔中意去啊嘛！見到咁嘅寶座，哎呀冇啦！我哋見到嗰個法官高高在上喺嗰度，有公義有公正咁樣判審咁樣，我哋睇到都哎呀算啦。但係今時今日唔同，我哋嚟到呢個寶座係一個神施恩嘅寶座，我哋係神體恤我哋嘅軟弱，就係佢知道我哋軟弱。所以耶穌佢唔係要審判啊！今日我哋要知道，好多時候我哋面對試探，有好多時候好多人講我哋面對試探幾咁堅強，幾咁堅強，幾咁勁，幾咁好，係呢啲係有信心嘅人表現。但係好多時候我哋係有軟弱㗎，我哋跨唔過嗰個試探，我哋走唔出嗰個困境。好多時候我哋走唔出嗰個困境，唔過因為我係軟弱。但係神講，既然你軟弱，耶穌講冇問題，因為神係信實㗎。你軟弱，我哋有試探，我哋有軟弱，我哋要點樣？我哋要做乜嘢？我哋要點樣面對困境？面對試探，有試探有軟弱，我哋要嚟到主嘅面前，係一個施恩寶座嘅。呢個施恩嘅寶座。喺呢度就係得憐恤、蒙恩惠、做隨時嘅幫助。所以一切嘅前提，我哋面對困境、面對試探，一切嘅前提就係願意嚟到神施恩寶座面前。你要嚟到，即係講你唔好放棄去面對神，你唔好放棄去即係講，哎呀，神我隔咗你啊，唔好啊，冇批蛇，我唔好隔咗神，我唔係唔好隔咗神，你要嚟到神講你有軟弱，你可能有跌倒，可能面對試探，面對困境，你唔知道點做，你無助，唔緊要，你嚟到我嘅施恩寶座面前，響呢度。只要你願意嚟到，只要你願意嚟到神嘅寶座面前，你可以得憐恤，然後跟住蒙恩惠，隨時的幫助。得憐恤嘅意思，即係講過去我所犯嘅罪，所有嘅過犯都蒙神嘅恩典得以被赦免。阿們。所以我哋面對試探，面對困境，好多時候。我哋好中意用嗰句廣東話一句話，我覺得我有時好有意思下嘅，就係人在江湖身不由己，係咪啊？人在江湖身不由己，哎呀，你叫我唔好咁做，唔好咁做，但係你都知啦，外出喺我哋活喺咩國家，點會？所以你可能
喺呢啲面前你軟弱，你跨唔過，你跟住大隊啊，你做咗，你跟住大隊，你法如果唔係嘅嘢，好似進行唔落去咩？所以你冇辦法，你做咗，但係神講你唔好審判自己，你嚟到去施恩寶座面前，你有軟弱，你持守唔到一道，耶穌知道嘅，耶穌明白去體恤，所以可以我哋喺施恩寶座面前可以得憐憫。阿們，神會讓我哋過去嘅罪孽過犯係蒙神赦免，因為耶穌喺十架上已成就了。OK， 然後我哋蒙因神嘅慈愛與恩典，我哋係無條件獲得祝福與幫助去救助啊！我哋係蒙恩惠，我哋蒙恩待，我哋要知道，我哋喺神嘅面前，我哋係有恩惠，我哋係有恩待。所以我成日講嘅，無論困境幾咁艱難，只要我哋肯到神嘅施恩寶座面前，我哋有出路。因為今年係5785年，5785年係得恩典，得恩典你知啊？神開天窗得恩典，即係咩意思？即係講我出條件好艱難，咩門都冇，揾唔到條路，所以神開一個，你喺個窗度走出嚟。所以我同你講，今年嘅外出嘅環境係好挑戰，好緊要艱難，就好似我寒冬兒就嚟緊，唔係嚟啦，係嚟緊啦。所以大家要開始多啲準備。所以我哋喺神嘅面前係蒙恩惠，係蒙恩待，因神嘅慈愛與恩典，我哋無條件咁獲得祝福與救助。只要我哋願意去到佢嘅施恩寶座面前啊！我哋要願意去到佢嘅施恩寶座面前，然後跟住隨時嘅幫助。隨時嘅幫助係咩意思？即係講我哋係適當嘅時候啊，神會俾適嘅幫助；適當嘅時候，神會供應適當嘅行動俾我哋。所以隨時嘅幫助，即係講神唔會，你只要你肯。好多時候啊，我哋點解？好多基督徒講：哎呀，點解我信咗神啊？我面對困境，面對咩啊？我好似冇祝福啊，冇咩啊？但係我成日好睇佢哋嘅生命啊，佢哋唔係神唔肯祝福佢哋，而係佢哋唔肯信服，佢哋唔肯相信神係可以幫助佢哋行過困境，佢哋唔肯嚟到神嘅面前。好多時候，只要你肯嚟到神嘅面前，只要你肯信服，只要你肯相信，你就可以得憐憫、蒙恩惠，隨時嘅幫助就會嚟，祝福就會跟住而嚟。但係我哋人仲好多時候就係唔肯面對我哋自己嘅軟弱。我哋唔肯承認自己嘅軟弱，我得㗎，所以就係喺我哋講 ，just do it， 我得㗎，我啦，嗰啲氣啊，你得嘅，就係我哋成日我得嘅，我哋變成我得嘅，唔係神得嘅。既然你得嘅，你用自己嘅方法去行咯。所以然後你行到面腫啊、鼻青啊、呢度周身傷嗰陣時，你就話：咩神冇祝福我嘅？點解成日你哋講有祝福啊？做基督徒有祝福啊？做基督徒好點好啊？點解我冇嘅？問題就喺呢度嘛，因為你得㗎嘛。所以神講你要嚟到我嘅施恩寶座前。嚟到我嘅施恩寶座前，你要降服，你要嚟，你唔係相信我出嗰啲同你講我得㗎，所以你要相信我係軟弱嘅，你要面對我哋做人，我哋係軟弱㗎。好多時候啊，好講唔好聽，好多時候啊，我哋係好容易跌倒㗎。唔好以為自己好勁，或者以為自己好點得。點樣？我面對挑戰、面對試探、面對環境惡劣嗰陣時，我哋好容易跌倒㗎，因為我哋係軟弱㗎。呢個係真啊！
所以點解約瑟佢受到佢女主人引誘嗰陣時，佢要咩啊？佢要走啊！佢唔係企住嗰度企定定，你引誘我啦，你引誘我，我唔會受到引誘噶。Sorry， 唔係唔會受到引誘，係會受到引誘啊！面對呢啲咁嘅引誘嗰陣時，你要走啊！有咁快走咁快，因為我哋係軟弱噶。所以好多時候就係我哋唔肯承認我哋係軟弱，我哋承認我哋係得嘅，我哋承認我哋係掂嘅，所以我哋唔肯承認軟弱，我哋就唔肯嚟到神施恩寶座面前，因為你得嘛，所以祝福點嚟呢？所以神講，神嘅話語講，你要嚟到施恩寶座前。你要明白自己軟弱，喺試探面前，我哋好多人每一個人都係軟弱嘅。我哋要從神嘅施恩寶座得憐恤、蒙恩惠，同埋得隨時嘅幫助。阿們。所以我哋環境越嚟越挑戰，既然越嚟越挑戰，仲記得今日我哋講呢個希伯來書第4章14到16節，我哋講3點。面對我哋人生3種持續嘅唔同嘅困境啊。OK， 3點，第一點係咩？面對試探要持守所信嘅，我哋要持守所信嘅道。第二點就係面對軟弱，我哋要全心依靠神。神體恤我哋嘅軟弱，我哋知道我哋係軟弱嘅但係神凡事受過試探，我哋依靠佢。然後最後就係面對困境嚟到主嘅面前，阿們。讓我哋起身禱告，我要為大家禱告。點解？因為我希望大家都能夠領悟到，能夠今日嘅信息知道你要點樣可以得神嘅祝福，點樣可以蒙神嘅恩典。蒙神嘅恩典，蒙神嘅祝福，好簡單，放下自我，嚟到神嘅恩典嚟到神嘅施恩寶座面前，承認自己軟弱，呼叫神幫助。呢啲嘅嘢係好簡單，就係我哋唔肯做，我哋好多時候就係唔肯做。今日我將上環18教會交託在主耶穌手中。主啊，讓你幫助我哋，讓我哋隨時隨地都能夠明白到，讓我哋隨時隨地都能夠了解到，主你係響施恩寶座上，你願意隨時隨地我哋都可以嚟到你面前，得憐憫、蒙恩惠。同埋得到隨時嘅幫助㗎，及時嘅幫助㗎。主啊，當我哋面對試探，當我哋面對惡劣嘅環境，當我哋面對惡劣嘅挑戰，當我哋面對困境嘅時候，我承認我係軟弱嘅人，我承認我係唔得噶，只有我堅守相信你，只有我堅守信你嘅道，我堅守信你係我嘅依靠，你係個信實嘅神。主，我捉緊你嘅手嘅時候，當我唔夠力嗰陣時，我係會鬆手噶，但係好彩你嘅大手緊緊捉住我，因為你係信實嘅神。就係因為你嘅手捉住我，你不放棄我，所以我係得祝福，所以我係蒙福噶，我係有你幫助嘅主。讓我哋向呢個困境嘅時候，當我哋面對難處嘅時候，當我哋面對挑戰嘅時候，主多謝你對我不離不棄，我要嚟到你面前領受祝福。我哋要嚟到你面前，要蒙恩典、蒙恩惠。多謝你主，多謝你係信實嘅，多謝你為我罪
成就十架，亦都成就救恩與恩典。這祈禱奉靠主耶穌的名字。